嗱，頭先剛剛咧就喺清邁咧就發生地震啦，咁個強度我相信係4級以上。咁當時咧我就喺音響房諗住拍一段片嘅，咁啊跟住就成間屋就左搖右擺，個人就好似企咗上一艘大浪嘅船嗰度啊，竟然企唔穩嘅。咁啊，我即刻就走出去廳啦，就叫阿 Ken 嫂咧，喂出嚟啦，走出屋外啦。咁當時咧就見到個機械鐘啊，同埋入門口嗰度啲盆栽咧就擺得好犀利，而嗰個機械鐘咧直情係嗰個舵咧撞到啲玻璃，零零彈啦。咁啊，阿 Ken 嫂都急急嘅咁走出嚟，就要走㗎，走翻出嚟呢度。好緊尿啊！啱啱咧抹緊啊，跟住咧我點解我啱啱咧嗰度見到有啲水，咪放過你去嗰度抹下啲水。點不知咧？點解咁怪嘅？會喐嘅？咁我知啦，地震啦。BB 驚唔驚啊？唔驚喎，好追得你嗰個 BB 喎。4級以上。嗱，頭先地震完呢個機械鐘就停咗嘅，咁啊事隔咗幾分鐘，好奇怪，個鐘又自動個鐘擺又再喐翻，好奇怪。你見到個舵呢，而家都仲有少少輕微咁喺度盪緊嘅，咁其實而家都仲有少少震，但係好輕微嘅。嗱，呢個養魚嘅荷花叫荷花池啦，咁啲水呢，地震完之後，你睇下個水位。即係啷咗好多出嚟，咁個頭先嗰個震源幅度都幾犀利，將呢個大池咧啲水都啷咁啲出嚟，同埋啲水咧入邊啲水都有啲重。嗱，今次嘅地震咧個震源咧就喺呢個緬甸，初步評為7.7級。嗱，而清邁咧暫時評為4.9級嘅。嗱，今次嘅地震咧喺清邁嚟講咧，有啲高樓咧就出現不同程度嘅損壞，部分嘅建築物咧就有啲倒塌嘅，天花咧就出現裂紋。嗱，地震出現嗰陣時咧，就好多民眾咧就走出室外咧就躲避嘅。